而家咧就係2025年嘅6月28號下晝3點25分。咁我咧又經過6個鐘頭嘅休息，咁而家咧又開始咧係當值啦。咁而家我哋隻船咧已經去到呢個海圖基嘅上邊嘅呢一個位置啦。而呢個咧就係個宮古島。咁我哋再睇翻而家個數據啦。我哋嘅時速係9海里，我哋嗰個嘅對地嘅航向咧就係61度，而我哋嘅駕駛航向咧就係58度。我哋仲有187海里咧，就會係去到嗰個轉航點噶啦。大概咧係需要用21個鐘頭嘅時間。咁所以預計咧係大概聽日嘅12點零1點鐘咧就會到埗啦。咁視乎咧個中間嗰個航向嘅變化。嗱，我留意到咧，而家有一隻船咧喺我呢個位置非常之接近我。咁我咧就睇下呢隻船咧係叫做咧 New Future。咁佢嘅數據就話俾我聽咧，佢係292米嘅一隻嘅 cargo， 一隻嘅貨櫃船嚟嘅。咁佢嘅闊度咧就係45米。咁而佢同我哋嗰個 CPA 咧就係2.7海里。咁即係話咧，佢係會喺我哋嘅2.7、2.8海里咧係經過嘅。咁大概7分鐘咧就會經過啦。咁都係安全嘅，係 safe 嘅。呢一隻船咧喺現場嚟講咧，就係咧係呢一隻嘅貨櫃船啦。咁唔知道大家咧睇得清唔清楚？我哋基於一個咁樣嘅海圖基嘅數據咧，喺夜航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道我哋同另外一啲船之間嗰個嘅互動。咁亦都咧係可以咧係作出有效嘅避碰嘅。嗱，而家咧就喺我嘅前面咧就係宮古島啦。咁由而家呢一度咧，我哋大概仲有係160幾海里咧，就可以到沖繩嘅那霸，然後咧就入港噶啦。嗱，我俾你睇下呢個宮古島係點樣。喺呢度嘅遠處啦，你咧就會見到一個山，好似東平洲咁平嘅，但係當然啦係比東平洲係會係大好多、長好多啦。咁但係咧呢一個嘅宮古島咧，就係嗰個地勢唔係好高嘅啫，咁所以就已經係嚟到我哋其中一個嘅 checkpoint 啦。而家又係差唔多日落嘅時間啦。咁我當完呢一間之後咧，咁又可以咧係休息6個鐘頭。咁而家咧就會係6點鐘，我咧就收工啦。咁咧就6點至9點，咁10點，今晚嘅12點鐘咧，我咧又要當更。咁12點到3點咧，又要輪到我咧係要當值。咁成件事我覺得係好好玩啊！可能你覺得哇喺個海度熬下悶唔悶㗎？咁10幾日，我暫時仲未覺得好悶啊！咁因為有好多嘢我都覺得係好新鮮對我嚟講。咁繼續 follow 我呢個嘅頻道，咁亦都咧係同你 update 住我呢個行程咧嗰個嘅有啲咩嘅經歷啊？特別咧係去到那霸嘅時候咧，咁即係話咧，我哋係需要咧係做一個入境日本嘅手續。咁你坐飛機去日本就經常都會有啦。咁有冇試過揸船去日本？去日本海關係點樣去做啲手續嘅咧？咁如果你繼續 follow 我呢個頻道嘅話咧，你咧就會係盡量咧，我拍多啲呢啲咁樣嘅實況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喺成個行程入邊咧，係需要咧係好多嘅工作嘅。OK。And this is for SSB single sideband. Yes. OK。嗱，呢條天線咧係叫做咧係 single sideband 嘅一條天線啦。咁就同 VHF 唔同 ，VHF 咧佢嗰個嘅發射或者係通訊嘅能力咧，大概咧係30-40海里嘅啫。咁呢條咧係要超過咧1000海里。咁所以咧佢哋咧就要係安裝一啲
咁遙遠嘅一個通訊嘅設備。咁啊，佢驚佢搖下搖下，咁所以咧就佢哋就製作咗一個咁樣嘅方法咧，係將佢咧係固定佢。Keep this one. And No, we just test. OK。所以喺船嘅上邊咧，每個人咧都要識好多嘢。咁喺呢個船嘅上邊咧，就有一個船長啦，咁有一個水手，亦都有一個咧 engineer。咁亦都咧有個嘅阿 Ken 咧，就係負責呢個船所有嘅安排㗎啦。咁啊，Jojo 咧就開始轉更俾佢啦。咁佢咧就要睇晒啲數據，寫翻個 notebook，咁然後就去交更。咁不如嚟到呢度咧，睇下我間房啦。呢一間咧就我哋間房。咁呢度咧就會係阿 Ken 瞓呢度啦，我哋就瞓呢度。咁有啲行李咧就擺晒喺呢個位置啦。咁咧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咁呢個廁所咧就有個浴室啦，一個 shower 啦，好簡單嘅啫。咁但係相對隻帆船嚟講，已經係好豪華㗎啦。咁呢度咧就有5間房，我記得好似係4間定5間房記咗。咁呢度一間啦，船長咧就瞓呢度。咁就因為咧要入境啊，所以咧將啲飲品咧就拎晒出嚟。咁然後咧呢個咧就係所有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就遲啲咧就會執翻正佢啦。咁呢個就客廳啦。咁呢邊咧就有個飯廳嘅，咁煮飯個廚房咧就呢度啦。咁帆船咧大家都會知道啦，個爐咧係會搖嚟搖去嘅，咁咧先至咧唔會倒瀉啲嘢。咁今晚似乎食牛扒喎，食牛扒啦，有 tomato 啦，有番茄仔啦。咁我就個廚房就係咁嘅。No! Lui non vede se tu sei messo un waypoint fuori. 哇！出翻嚟先 ，Magic Moment 啦 ，Magic Moment 到啦。咁呢個咧就係每一日都會見到呢個日落嘅景色。行咗咁多嘅行程咧，全部落雨咧，係要爭取時間去沖涼嘅。大概仲有個零鐘頭咧，就會進入咧嗰個沖繩 Okinawa 入邊嗰個嘅內港噶啦。咁但係要進入去內港之前咧，我哋咧就需要咧係要預備一啲嘅旗號嘅。所以我哋首先咧係需要係掛上一支嘅 Q 旗，然後咧嗰啲 Q 旗咧係要掛喺上邊，而嗰個嘅當地嘅國旗咧就會擺嗰啲 Q 旗嘅下底。咁即係意思即係話我哋要求咧，即係意思即係話我哋要求咧係進入呢個日本嘅水域進行呢一個清關嘅工作啦。咁當然啦，我哋呢個船嘅船尾咧，我哋都會見到咧有我哋嘅香港嘅區旗嘅。咁即係話意思即係嗱，我哋隻船咧就香港嚟嘅，我哋咧就咧係需要咧係要求進入你哋嘅日本，然後咧係需要進行一個嘅清關嘅程序同埋手續嘅。嗱，嗰支嘅
旗係喺邊度嘅咧？咁你會見到咧，呢度上邊咧就有一支嘅日本旗，下邊嗰支日本旗啦，而上邊嗰個咧就係支嘅黃色嘅 Q 旗啦。咁而呢邊咧就係七星灣遊艇會佢哋嗰個嘅會旗。同埋咧，喺我哋船尾咧，亦都有一支我哋嘅香港嘅區旗啊！睇嚟而家咧就做完晒成個嘅檢疫嘅手續啦。咁佢哋咧就差唔多咧就會離開隻船。另外呢兩個咧就係做入境嘅嚇。植物檢疫 （land quarantine）， 咁一個咧就做入境，一個咧就係做檢疫。逐個部門上船驗啊！我呢個係海警啊，咁之前嗰兩個就海關啦，咁我相信呢兩個咧就係海警啊。我俾咗個 pass 嚟睇，上船之前。咁睇下有冇啲咩違禁品啦。所以做船長咧就有呢個職責，不斷去填文件。咁啊，仲有4個人，另外幾個部門再上船，呢啲唔知係乜嘢部門啦。嗱，而家咧就係2025年嘅6月29號晚上8點鐘。咁我哋隻船咧係約咗5點鐘咧就嚟到呢個碼頭度咧，係做入境嘅手續。由開始做入境，跟住咧嚟到呢度咧係足足3個鐘頭。咁有幾個部門咧係嚟同我哋做入境嘅手續啦。咁首先上嚟嗰個咧就係做檢疫嘅。咁睇下你有冇體温，有冇發燒啦。咁第一，跟住咧就有第二班人咧就係咧係海關，同埋咧係嗰啲叫做係 Coast Guard 啦，即係話咧係海上公安嗰啲啦，就直喺隻船度咧就不停咁係去守成個幾兩個鐘，超過2個鐘，真係逐格去守。咁啊守完一次，跟住咧就發覺咧有啲嘅止痛藥，咁咧係有含嗎啡嘅。咁結果咧佢要係其實呢個咧就係船長佢嗰個止痛藥嚟嘅。咁結果佢咧就唔得，再去同佢嘅上司再匯報完之後咧，都要再守多次，再守到咧成大半個鐘，咁先至咧可以俾你哋咧就完成。跟住咧最後一個部門咧，仲需要咧係去做入境嘅手續。咁所以咧幾個部門咧，4個部門咧齊晒之後咧，咁啱啱先至做完。而家已經係8點鐘啦，咁啊已經做咗成超過2個半鐘到啦，大概係咁而家就可以大家可以收拾啲嘢咧，就可以出去食飯啦。